業主董事花咗100萬去裝修，呢間屋適合做一啲創業啊，做美容一啲朋友嘅。嗱，呢個室真係基本上拎把掃把，帶幾個員工可以入嚟運營㗎啦。到而家賣首付20萬，月供7000蚊，等於你而家喺市面上面租間鋪咁嘅價錢嘅啫。全部空間都幫我哋間好晒㗎啦。嗰你啲房間咧就係做美容嘅，佢有瑜伽室，有好多室嘅，但係大家一去睇。佢其實依家喺社會上邊，小朋友同埋女人嘅錢係最好揾嘅，愛美之心人人有嘛。嗱，呢間房浴室啊，全部都已經做好晒㗎啦。房間好多喎，個創業成本唔係好高啫，基本上拎包入嚟運營到，首付20萬嘅就可以㗎啦。呢度咧係住宅性質，可以月供30年嘅，利率係3.0，個工人工7000蚊到嘅啫。佢仲做埋嗰啲瑜伽室啊！仲有好多房間，而且呢間屋實用面積有300方到嘅。呢度咧就平台，可以俾你有啲朋友過嚟坐低喺度傾偈又得。嗱，先睇呢邊先，嗰呢邊咧有2個房間，嗱呢個房間咧亦都有浴缸嘅。咁你執佢，再整啲燈嘅話，基本上可以入你運營到噶啦。南向呢邊，哇下面呢度咧就係錦上路啊，大兩東區比較旺嘅位置啦。周邊好多高端嘅樓盤，咁美的廣場啊，全部喺晒前邊。所以呢度高端嘅客戶肯定有嘅，做得到嘅做美容。嗱呢度另外一個室亦都有大浴缸嘅，哇呢度桑拿室都已經有埋喺度噶啦。個基本上嘅設備業主係帶走少少嘅啫，剩低就留俾你噶啦。零投入，當時業主去裝修嗰陣啊，花咗接近100萬去裝修嘅。嗱呢度亦都可以養魚，真係好舒服。仲有一個瑜伽室，我哋睇埋我哋個瑜伽室 OK 嘅啦。嗱呢個就係瑜伽室，所以咧。你可以做多功能嘅一個行業都 OK， 美容嘅、做瑜伽嘅、做運動嘅亦都可以。喺大兩東區一直想揾鋪做美容嘅朋友咧，就直接睇呢間，自己攞落嚟做就 OK 啦，好過租鋪。